居然刮咗啲皮去，唔批皮咪好邋遢，作死咯！個藕節仲同我切埋出嚟，個藕節啊都唔食得，咁留翻嚟做咩啊？唉，所以話你後生唔識嘢噶啦，你斬咗個藕節啦，咪煲極都唔粉咯。嗱，好多人咧以為話啲藕節冇用啊，其實啊老一輩啊專門留翻嚟煲涼茶噶，可以聚下我哋啲火，所以一定要留翻佢啊。嗱，點解唔可以係用刀批咗啲藕皮去呢？嚇？因為夠新嘅蓮藕呢，佢啊表皮會有藕鏽噶。其實嗰啲係微量元素同埋鐵質啊，唔係邋遢嘢嚟噶。嗱，想煲出嚟嘅藕夠粉呢，我哋唔能夠話用刀批咗啲皮喎，只能夠用刀背刮一刮或者用個鋼絲刷啊去咗表皮嗰啲邋遢嘢就 OK 噶啦。如果唔係，啲澱粉質流晒啊，點煲都唔粉噶。煲蓮藕湯咧有好多搭配噶嚇，我今日咧就用咗豬骨同埋雞腳，仲有鐵棍、淮山、栗子、蓮子、百合、薏米，再加埋啲海味落去咧，湯鮮好多噶。嗱，我就用咗明目魚嚇，先用和暖水提前浸佢半個鐘。呢個海味咧，公如其名啊！如果有其他海味咧，即係或者啊蠔豉啊同埋瑤柱啊都可以噶噃。關鍵咧呢個湯我仲加埋咗金沙薏米。但係揀薏米咧好講究噶嚇，你哋喺市場見到嗰啲大大粒嘅，其實係草珠子嚟噶，用嚟煲湯啊冇嗰啲用噶，而且煲出嚟嘅湯咧仲會結結地嘅喎。嗱，普通嘅細薏米咧煲出嚟嘅湯雖然都過得去，但係口感同埋食用價值啊爭啲噶。嗱，最好咧就揀到呢種啊，食起身粉糯清甜嘅金沙薏米，細細粒喎，更加精緻嚇，仲要咧半透明噶，你用燈照佢啊會透光噶。嗱，煲出嚟咧粉糯粉糯嘅喎，關鍵係食用價值掂當啊！特別係起身之後咧，好似隻懶羊羊咁，周身唔自在。喺廣東啊，一年四季都要講下啲水㗎。嗱，所以我平時煲湯煲水咧都中意放一紮仔落去嘅。咁靚嘅金沙薏米咧，我已經放咗喺視頻嘅左下方啦，有需要嘅朋友仔自己去睇下啦。嗱，水滾啦，我哋將所有嘅材料冚唪唥擺晒落去。大火先煲佢15分鐘，再轉細火，再煲多佢45分鐘，咁就 OK 噶啦。嗱，湯就煲好啦，你望下啲蓮藕粉糯粉糯噶。嗱，因為我係放咗明目魚落去啊，成啖湯飲起上嚟啊，好鮮噶。嗱，嗰啲金沙薏米煲完之後咧，粉粉糯糯，一啲都唔結個噃，記得食埋佢啊！真係好味港水添活力啊！特別係周身攰嚟嚟，恨極都唔夠嘅。仲要好似個懶羊羊咁，呢個誠意滿滿嘅視頻啊，你要記得收藏啊！